Hello， 大家嗱，我係江大威勝啊嗱，今日就嚟到咗我哋嘅櫻花園啊，所有個視頻人同大家有個約定嘅嗱，帶大家參觀翻我哋櫻花園嗱，我哋依家就過去買票先。嗱，呢邊就售票大廳啦。嗱，你咧攞兩張票，直接掃碼就可以啦。OK。嗱，依家就係10蚊張票啊，10蚊張票嗱。就舊年咧就花開嘅時候就係38係嘛？係櫻花季就38。即係櫻花季嘅時候就38，都唔係好貴。嗱，而家都可以有欣賞。依家就係10蚊一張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入去啦。嗱，等下靚女去買先。嗱，我哋入去。10蚊雞就可以暢遊我哋櫻花園。嗱，正前方咧，嗱，大家見到紅色嗰啲咧就係開咗部分噶啦。真正鼎盛嘅時候咧，就係3月份，3月份就成片花開咁噶啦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喺個綠道啊，坐去先。嗱，嗰個左前方個咧，仲有個生態農業展示基地嘅，即係培植咗好多啲係綠植啊，嗰啲係鮮花啊，嗰啲培植嘅同盆栽咁啊。佢嗰個櫻花園咧，佢有幾大嗰個功能分區嘅，係啦，其中仲有兒童嘅遊玩區啦。佢過年時候應該去舉辦嗰個係篝火晚會嘅，因為我嗰時入嚟咧就已經見到好多大型嘅設備已經到咗場噶啦。因為往年都去舉辦一個篝火晚會。嗱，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山河啦。嗱，黃色建築物就係山河啦，所以我哋可以望到過嚟嘅受凍啊。嗱，正前方就可以見到嗱，依家有一部分已經係開咗噶啦，有嗰種視覺效果啦，萬紫千紅嘅感覺啊。已經有一部分嗰個朋友啊，已經係入咗嚟探秘啦。因為已經好多朋友已經陸續放假噶啦。嗱，成哥咧就因為上期視頻就話帶大家探秘櫻花園，就好多朋友私信啦，幾時啊？快啲上片啊！我都已經係好心急咁想睇到啦。係今日帶大家展示。嗱，嗰度咧就係一個網紅嗰個吊籃椅，有兩個啦，就喺正前方啦，可以喺嗰度打卡影相嘅。而喺嗰邊嘅森林奇景，有個花海啦，坐住就感受到噶啦。唐千秋咁影翻過嚟就好靚嘅，好唯美嘅。嗱，嗰邊就係產業園展示區啊！嗱，已經入邊已經有一段嗰個規模嚟嘅運緊嗰個貨啦，展示啊運翻嚟培育，卸緊貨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花海。哇！我見到好多小蜜蜂啊，飛過嚟啊！嗱，嗰個有一個打卡點啦。我在雲浮櫻花園很爽你啊！嗱，而家我哋又嚟到指示牌呢度，嗱，佢就分為美食廣場。新年期間佢有個搞美食廣場嘅，仲有蹦蹦園，多肉花景、七彩花梯，仲有彩虹滑道嘅，有無動力樂園，就喺正前方啦。嗱，好多係親子活動嘅遊玩區。嗱，我哋就直接去主題，
揾一個最靚嘅景點帶大家欣賞下櫻花先。嗱，呢啲都而家一部分已經開咗噶啦，嗱可以感受到已經逐漸開始茂盛噶啦。嗱，而家又嚟到我哋嘅花蘊長廊啊！嗱，呢邊又開始可以賞櫻花噶啦。嗱，我依家喺呢邊已經聽到嗡嗡聲嘅小蜜蜂喺度採緊嗰個花蜜啊！已經好多小蜜蜂聞到個花香已經嚟咗啦。嗱，穿過呢個花蘊長廊咧，就可以去到前方一個水景嘅水景，就可以上到山頂，捐晒成個花海噶啦。嗱，依家都身臨其境啦。嗱，已經好多。其實我哋依家位置咧就係櫻花園嘅中間，就整咗個長廊嘅。因為兩邊嘅櫻花咧已經係逐漸開花啦。嗱，正前方嗱已經有嗰個苗頭啦。你想象下，過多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，全部盛開嗰個樣，大家喺個心裏邊幻想下，身臨其境，幾咁有詩情畫意啊！按照10蚊雞嚟講就真係唔貴，因為你仲可以入嚟可以露營嘅，即係帶啲物品入嚟露營嘅。當然嗰個垃圾啦要自己帶走，同樣有嗰個彩虹跑道嗰啲疊加啲遊玩項目咧，嗰啲係要收費嘅。具體係幾錢咧？就按照當時嘅票價而定咧，因為舊年咧就係10蚊至20蚊一次嘅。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嗱，呢片係燦爛啊！呢片，到時有好多人過嚟打卡噶啦。有啊，山河過嚟咧就直接係行16洞嗰條路，直通翻蝶彩園，就一直往上行。大概行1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櫻花園噶啦，兜個大運。咁啊，新年之際咧，大家可以選擇過嚟行大運打卡啦，轉翻新一年嘅嗰個好運氣。正前方就一個捐水景，嗱，呢邊係一個捐水景嚟嘅。嗱，水景上面咧同樣係賞櫻花嘅好地方。嗱，呢一片咧就暫時未開花嘅。水景上邊咧就有嗰個係彩虹滑梯，就由嗰個大石頭嗰度一路滑翻落去嘅。嗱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噶啦。嗱，我哋等下再行翻嗰邊，再睇下另一邊係點樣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就上到我哋半山腰啊！嗱，可以俯視嘅成個。基本上看到全景啦。嗱，成片花海就前面嗰部分已經開咗噶啦。嗱，再襯翻呢個人工湖，到時就沿住呢個湖行一轉，就運動量就夠晒皮噶啦。嗱，中間呢個咧就真正係花海中間一個長廊啊！嗱，嗰綠道係啦，到時就沿住呢個打卡圈就夠晒啦。嗱，今日咧勝哥就使咗10蚊雞咧，都係。個人覺得係值得嘅，因為得到運動量嘅前提下，就提前幫大家預判咗個靚景先。嗱，大家就俾多係2個禮拜時間啦，就開晒就好靚仔噶啦。嗱，今日咧就局部美麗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前面就好美麗嘅，後邊就暫時未盛開，但係都上到嚟吸引翻嗰個吸收嗰個負離子啊，都好值得。個空氣真係好清新好舒服。嗱，同埋咧正前方咧。就係我哋山河啦，嗱，黃色建築物嗰個山河啦，所以係咪買咗山河嘅業主就有福氣啦？喺自己屋企都可以睇到花海嘅，即係距離真係好近，步行過嚟即係10分鐘到就可以搞掂啦。嗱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有興趣就有咩疑問咧，就可以私信微信。嗱，我哋下期再見，繼續會帶俾更多好片同埋關於樓嘅，同樣仲會探秘啲。即係美食嘅都可以發俾大家嘅。OK，今日介紹到呢度。